大家好啊，我係 Kyson 啊嚇。咁嚟到咧星辰君悅坊睇下我哋呢度咧就係超越4代住宅之上嘅一個疊墅。佢有咧就更大嘅空間、更多嘅活動面積同埋更好嘅感受。跟住鏡頭去睇睇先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咧出緊嘅咧就係呢啲咁樣嘅疊墅啦。每一棟咧都係獨立嘅。咁佢咧一棟裏邊咧就係包含咗4個單元啦嚇，4夥人啦。陣間去到樣板間帶大家睇睇真實嘅感覺。嗱，咁我嚟睇翻我哋嘅星辰君悅坊嗰個地理位置啦嚇。咁佢咧就位於旗杆新城嘅邊位啦。咁但係佢個交通同埋佢而家周邊嘅配套咧都幾完善嘅。嗱，咁入到嚟我哋嘅小區啦，跟住我哋嘅鏡頭去帶大家睇下我哋嘅疊墅係點嘅形狀先。咁入到嚟呢個小區咧，成個小區咧佢採用咗嗰種高爾夫式嘅一種園林設計嘅嚇。呢邊咧已經係全部收晒樓咁滯噶啦。呢邊第2棟、第3棟、第4棟都已經係全部交付咗使用噶啦。嗱，咁我身後呢個咧就係星辰君悅坊嘅一個疊墅啦。跟住鏡頭去9及先。嗱，咁我哋嘅疊墅咧就係配備咗一個電梯嘅。咁到時候從1樓咧就係上嚟2樓都可以乘坐呢個電梯上嚟，非常之方便。從電梯出嚟咧，咁我哋呢邊咧就係一個套間咯。呢個套間咧都幾 OK 㗎。咁呢個房間咧採光咧就絕對冇問題嘅。咁另一邊咧就係我哋個樓梯啦。咁呢個疊墅咧仲配咗一個樓梯，到時候唔想坐電梯可以從樓梯上嚟。咁呢邊係一個客廳啦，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採光同埋空間感都相當之大嘅。你睇下我哋呢個衛生間，我哋呢個外立面係咁嘅樣嘅。咁3樓4樓咧，從呢個 lift 嗰度上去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同埋客廳啦。咁3樓嗰度咧就多咗個大露台嘅嚇。睇翻我哋嗰個露台咧，設計得相當之合理同埋開闊嘅嚇。呢兩邊咧，到時候都全部都係疊墅嚟嘅嚇，全部都係4層高。咁住喺呢度咧，有一種咧就比較舒適嘅感覺啦。呢邊咧係我哋個4樓啦嚇。空間感都好好用嘅，依然係從 lift 嗰度咧就可以出到嚟啦。咁我哋呢度咧同埋1樓嗰個設計有啲咩唔同咧？佢係多咗呢個咁樣嘅位嘅，呢個到時候可以做翻嗰個茶室啦，相當之唔錯。咁我哋望翻我哋嗰個露台啦嚇，嗰個露台咧就係 L 型嘅，而呢邊咧仲有一個空間可以利用嘅，電梯可以直接上到嚟。到時候你點利用都可以啦。呢邊咧就係2夥人嚟嘅，1樓2樓咧就係1夥，3樓4樓係另1夥人嚟嘅。1樓2樓嗰夥咧就汽車停翻嚟呢個位置。咁呢個空間嘅花園咧都係屬於呢1夥人嘅。1樓2樓。咁我哋1樓2樓咧就係到時候嗰啲汽車咧就從呢個位嗰度入翻嚟，跟住咧就係呢個花園都係屬於1樓2樓嘅。睇完我哋嗰個君悅府嗰個璞悅雲墅超4代住宅之後，係咪覺得好心動呢？咁心動嘅朋友記得 call 我啦〜